係啊，咁呢個單位咧真係能大比都要買喎。係啊，真咁呢個係只到維港灣或者十里銀灘，係嘅。但係你從嗰邊坐滴滴過嚟啦，就15分鐘啦。係啦，靚景啊，正啊！又正又靚啊，到。Hello，歡迎收睇長信連空頻道，我係 Baby，我係 Kitty。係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合浸東寶灣呢個度假區喎。係啊，咁呢個單位咧真係能大比都要買喎。係啊，真係。咁呢個情況係咩情況啊？哦，咁講一下啦，呢度係46個質，係嘅。咁 sales 係178000蚊，178000，真係好正經喎！我係喎，業主點諗㗎？係啊，可能你係業主咧之前買咗係投資㗎啦，咁而家佢都唔想要呢套房啦，就可能要換房啦。賺夠啦佢，賺夠啦，賺夠啦。係啊。OK， 咁呢套屋咧真係好平啦，但係首選啦，度假首選啦，大家都知呢邊玩嘅其實就係咩都有啦，係啊，沙灘啦，度假好啱啦，好度假天地啦，天堂啊。咁呢邊交通點咧？交通啊，口岸到呢度咧，就係1個鐘左右啦，巴士啦，啲係嘅。但係只到維港灣或者十里銀灘，係嘅。但係你從嗰邊坐滴滴過嚟啦，就15分鐘啦。係啦，其實都好平啦。係啊，或者坐巴士啦，都好方便嘅。係啊，交通其實都好快啦。因為大家都係過嚟度假，其實都唔係好趕時間。係啊。咁交通大家都知啦。玩有啲乜嘢咧？大家都知呢度係海邊啦，海邊水上樂園啦，係咪出海啊、海釣啊、遊艇會啦，其實呢邊有個好大嘅遊艇會，南區遊艇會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你可以租個遊艇出海啊、釣魚啊、潛水啊，係咪？真係好多好玩嘅摩托艇啦，呢啲仲有生活配套設施咧，有啲乜嘢咧？買餸方唔方便㗎？方便啊！你樓下都有咩食啊？有宵夜啊，酒吧啊，係啊，餐廳啊，係餐廳，仲有一個華園超市啦，係咪？買餸買水果啊，都幾方便啊！咩都買得到，係嘅，咩都買得到啦。咁樓下仲有酒吧啦，燒烤餐廳，係啊！你中意食咩啊？我燒烤啊，燒烤啊，最愛啦，最愛啊，係啊！嚟呢邊同埋海鮮啦，係啊！嚟呢邊肯定有。要食海鮮嘅係啦，咁我哋睇下呢邊嘅單位啦 ，OK， 睇下呢邊嘅露台，靚景啊，正啊，又正又靚啊，度假真係好適合，係啊，全無遮擋嘅，睇山睇海，藍天白雲，真係好舒服，係啊。咁呢邊咧，呢個露台都幾大喎，10個職左右啦，差唔多啦，好大啦。你放個穿鑿啊！我覺你同邊個學家？家樂哥教你係咪？係啊，體育老師教。係喺呢度放個搖椅啦。係咪好舒服嘅搖椅啊？我諗係呢度食早餐啊，食早餐都得嘅，穿鑿都得。係啊，小餐椅啦，小餐台啊，放喺呢度啦。係啊，飲咖啡啦，睇下書啦，吹海風啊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其實你而家可以睇到就係呢個風真係好大嘅，南北通透。係嘅。睇下呢度有個小米嘅洗衣機。係嘅，洗衣機、熱水器都有嘅，配齊晒啦。OK， 我哋嚟到呢個房間呢個廳呢度啦。哇，呢個好空，我覺得呢度空間都好大噶，有冇5米啊？有冇4米應該有？4米差唔多5米差唔多啦。係啊，其實都好大嘅呢個空間。呢度放咗沙發啊，係啊，同埋投影啊，放個投影啦，或者電視嗰度，電視台放喺呢度啦，睇下電視啦，係咪同朋友
過嚟玩下，同屋企人過嚟玩下度下度係啊假真係好啱啦，好舒服咯。係啊，你我哋睇下睇下呢邊啦，呢張牆應該係米八嘅，米八。米五咩牆？哦，米五大牆，哦，係啊，其實都好大空間啦。如果你想自己買啲家具啦、家私啦，其實都可以自己諗㗎。係啊係啊，逢你中意嘅按照自己嘅風格。係啊。OK 呢邊咧係一個開放式嘅撞色系哦，係啊，黃色同埋藍色。咪呢度哇有貝殼嘅牆面，藝術牆係啊，藝術牆係啦，都好精緻喎。係啊，呢個業主都幾有幾有眼光啊！係啊，係啊。啊近呢邊咧就係你煮個公仔麵啦，煮個公仔麵都得㗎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啊，但係佢冇燃氣嘅。其實度假啦都好少自己煮飯啦，買餸啦，有啲麻煩。你下邊咁多好嘢好食嘅係咪？係啊。做咩要自己煮啊？一定要食海鮮啦。做咩要自己煮啊？唔使自己煮啦。係啊。你出釣買咗釣咗海鮮之後，你去餐廳加工啊都好係啊，好抵啦其實。係啊，係啦。都幾方便啦。睇下衛生間。我睇下衛生間啦。配套嘅顏色哦，呢度乾濕分離，乾濕分離，哇可以睇到房間喎，可以睇到如果你唔想喎，沖涼嘅時候直播喎，係咪？如果如果你唔裝嗰個遮擋嘅貼嘅幕啦，係啊，裝個嗰個百葉窗係咪都可以嘅啊？咁呢套屋真係好啱度假啦，真係好舒服咯。係啊，其實俾你嘅話，你中唔中意啊？我當然中意啦，我就天天在這擺爛啦，唔使返工嘅時候喺呢度度下假，係咪？睇睇風景啦，真係好舒服。海景啊，係啊，咁我哋做翻個總結啦。咁呢套屋嘅面積係46個積，係啦，有178000蚊，係啦，178000蚊喎，178000蚊，係啊，真係拍爛地皮都要買啊！係啊，手慢冇啊，揸緊時間啦。OK，咁大家對呢個單位仲有咩疑問嘅話，評論區留言啦，左右兩邊都係我哋嘅個人聯繫方式啊，可以聯繫到我哋本人嘅Kitty 同埋 Baby 都可以嘅。咁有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可以點個 nice 啦，我哋下一 part 見啦，拜拜。